挑戰100蚊食3餐，要遲到上堂啦！我又唔記得帶水，希望等到翻屋企。房啦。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喺柴灣，我今日唔係要拍外賣仔，今日咧其實就係做一個挑戰嘅100蚊3餐挑戰。咁點解會有呢個挑戰呢？喺2個月之前呢，有個 comment 就話想睇我挑戰100蚊食3餐，所以咧就嚟拍呢個挑戰，順便大家跟我過一日啦。學校嘅一個返工系統叫做 iWork， 咁就要攞一沓文件，即係呢一沓文件啦，幫 office 嘅人攞翻去學校，咁就有少少錢咁樣啦。同埋今日呢係我最後嘅返學日啦，而家已經11點鐘啦，我上堂嘅時間係1點半，呢度返去呢應該要個半鐘，咁我而家快啲食咗早餐先。呢個早餐買咗13蚊，咁我而家又食早餐啦，快啲食完要快啲行。好肚餓，好肚餓，唔記得買水啊！但我應該冇咁嘅錢，我係預計呢，即係100蚊除3就33蚊一餐左右啦。咁我而家使咗13蚊，即係得翻87蚊，就應該87除2，每餐嘅 budget 係40。哇！我熱到諗唔到嘢添。得點啦！我想講呢，而家已經有第一個問題出現咗。我食完個包之後好口渴，我又唔記得帶水。希望頂到翻 at you 啦。而家要去搭校巴，而家嘅時間係12點半。Time management 滿分，應該有半個鐘時間食飯，返到學校再講啦。哇，風和日麗啊！今日歡迎大家嚟到我嘅學校。上次喺條片度出現應該係露營嗰次啦，已經係。哇！我真係超級口渴，入去買嘢飲先，勁靚啦個天。我平時會坐喺度 hea 嘅地方，早到返學呢，咁我就會坐喺啲千秋度喺度 hea。全部都好貴，水係15蚊一支，得啲大水，好似呢啲抵還啲8個半。已經熱到傻咗啦，但係呢，我都係選擇坐喺室外食，因為就靚。而家買咗嘅午餐啦，就係一個飯團17蚊，呢個嘢飲8蚊。而家仲剩翻嘅錢係幾多？睇下先，50、60、62蚊。咁其實呢個挑戰係輕鬆喎，點樣剩翻咁多錢？好啦，等下可以食個下午茶。爽啊！好，而家要去 D2啊！啱啱咧食飯嘅地方係 C， 再向前行就係 D 啦。再翻返去嗰邊咧就係 B 啊！我上堂學日文嘅地方就係 B， 而家咧就去 D 先，做完我嘅工作先。做完工作咧，再 hea 一陣就去上堂啦。Let's go！ 就靚，真係好中意呢度嘅環境。如果啦喺呢度翻工咧，幾正係你可能偷5分鐘嘅嗰廁所嘅 break， 跟住你出到嚟係聽到呢啲水聲、雀仔聲，其實係幾幸福嘅。就嚟，而家有種送外賣嘅既視感。Let's go！ 好啦，而家有下一個任務，就係要
浸水啊！Let's go！ 本身諗住落去 hea 下，點知有人玩緊千秋，咁就冇計啦。咁而家就 hea 到夠鐘上堂啦，其實都係得返15分鐘左右咯。趁未夠鐘上堂，你介紹下我嘅 hall。呢個係傳説中嘅賽馬會宿舍，不過我已經入唔到去啦。原本我係諗住咧喺最後住嗰日咧去拍片記錄嘅，但係咧喺搬走嗰2個禮拜，我都係處於病嘅狀態，咁就拍唔到片，因為我執房都已經用晒所有力啦。首先由門口開始啦，一嚟咧就入到廚房先啦，咁開燈啦，咁咧見到病到傻都有啦。首先呢個雪櫃啦，咁有上格同下格啦，跟住咧就有呢個乾衣機同埋洗衣機，仲有一個微波爐。重點咧就係有呢個明火煮食，跟住咧就到客廳嘅位置啦。平時我都會同啲歌迷喺度唱下歌咁啦，跟住咧就去到露台啊，露台都係我成日好 chill 好中意喺度做任何嘢嘅地方啊。跟住咧就到我間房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瞓嗰張床啦，跟住有張書台啦，有凳啦，跟住同埋有一塊白板，唔係有一塊板嘅，同埋呢個係衣櫃啦，有上下格啦，最緊要有一塊全新嘅鏡啊，十分之重要啊。咁有冷氣啦，係啦，冷氣。咁呢間就係我間房啦。咁首先有間單人房啦，可以睇下呢個 VR 嘅畫面，跟住就雙人房。最後咧就係3人房啦，跟住咧就到廁所啦。咁廁所都係好簡單，有一個簡單嘅乾濕分離啦，kind of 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係鏡啦，跟住同埋呢個我發明嘅擺紙巾嘅位啊。咁咧呢個就係我住嘅 hall 啦，咁一個簡單嘅 room tour 就係咁啦。交翻俾健康嘅 Jackie 啦。我都勁中意住喺度，因為咧，即係我仲要住喺啲高樓層啲咧，佢係可以望到嗰邊嘅慈山寺噶咯。你諗下，一起身就係望呢啲風景。同埋漏咗個 point 冇講，就係住喺度咧，你會越嚟越唔驚昆蟲。長期會見到有好多昆蟲喺你周圍，即係又唔係好多嘅，係即係可能一出門口又會見到。不過我本身都唔係話特別驚。住 hall 就係一個幾好，即係體驗 U Life 啦，試多啲嘢同埋體驗多啲，就令到我開始拍 YouTube。講下原來都27分，好，而家去上堂啦，模擬下平時最後5分鐘先出門口嘅情景。要遲到上堂啦！皮膚を買いましたか？妈妈，你搜索。はいはい読みました。もう。個名都係寫錯咗。最後一堂就咁就完啦。而家咧3點半嘅時間，喺呢個太陽好大嘅時間，唔係。咁咧而家要等到下一個行程係去 BU 度做助教，應該就喺度留到6點半左右就離開呢度，即係有3個鐘時間。有咩做咧？喺 AU。咁其實我都係會去圖書館度剪片啦，係啊，要剪嚟緊星期3出嘅片。平時接嘅地方，呢個咧就係我平時喺度偷電同埋剪片嘅地方，即係學校拉霸。唔似好順，我啲片啲 footage 全部喺呢度。5點17分啦，而家我要走啦。
夠鐘啦，剪剪下啲時間過得勁快。我實在太肚餓啦，所以咧我買咗呢個做下午茶，呢個10蚊3件嘅曲奇。如果唔係，我驚我未去到標已經餓死。哇，好靚！好靚啊！呢邊最後嘅返學日就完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就去下一個行程，標食飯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. 而家十分之趕時間，咁我準備要返工，但係咧我未食飯，個飯喺呢度。啱啱食堂太多人啦，所以我決定要出嚟食飯。獅子山下53蚊啦，咁就啱啱好使晒啲錢啦，咁就挑戰成功，100蚊3餐 ，yes， 好食飯，咖喱漢堡扒飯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我食嘢啦，食完嘢就去返工，咁今日就係咁先啦。而家時間嚟到呢個嘅10點鐘，我正式收工，喺 BU 準備離開緊啦。呢個就係我嘅一日啦，我嘅一日同埋呢個100蚊3餐挑戰成功。如果下次想睇我挑戰啲咩咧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係。咁我哋下條片見。Oh, she's washing dishes right now. Soon will be an Neverland.